Hi，Hello， 又係我，又係 Jessica。講親呢啲嘢係咪就係要諗起我嘅咧？其實我差唔多集都係講呢啲嘢嘅，所以其實冇乜關係噶。係咯，我哋今日咧嘅題目係 sex party 啦，好簡單。其實我覺得 sex party 呢個名好 bland 啊，即係 to put it out there 咁樣。我覺得佢唔夠 put it out there 咯，即係OK，即係好悶咯，即係做咩有 sex party？ 咁我唔知有冇其他 terms 啦，即係我估佢唔會叫 orgy 或者 orgy 唔係咁解啊 ？orgy 唔係咁解咩？你一定喺人哋面前先至做嗰個係咪叫 orgy？唔係，我諗 orgy 總之係好多人一齊就係 orgy 嘅，但係佢個 party 唔一定要好多人嘅。佢可以係即係我嘅理解啦。anyway 我係就咁問佢啦。咁我哋今日嘅嘉賓係Swing and Bang Club 嘅 Chris 啦。咁其實佢都活躍咗好多年，我都睇過好多訪問。你其實有冇嘗試去揾過呢啲組織或者咩研究過咧？其實我真係唔係 aware 香港原來真係有呢樣嘢嘅存在。哦，你冇睇過嘅？我冇㗎。OK， 係呢方面我比較遲鈍啲。我你都冇興趣 join？係啊。OK， 我就有啦，即係咁男仔一定會。覺得話 sex party 話正啊，咁會上網睇下，同埋有陣時係會流傳一啲相啊。我有相㗎，我以為佢哋有啲相嚴禁拍照。咁佢唔影樣啫嘛，同埋好似同埋唔止一個組織㗎嘛。咁但係有啲相係即係超薄格定係厚格咁樣樣？冇格㗎，即係可能不過你未必影到啲好 identifiable 嘅嘢啫嘛。你就咁問下佢咯。到啦，咁 Jessica 開門，你開啊，你開。Hi，Hello， 歡迎你嚟到 Swing and Bang Club 嘅面試。Swing and Bang Club 係一個 safe sex party 啦，咁我哋可能會通過呢個面試咧，就決定你可唔可以入會嘅。咁我哋今日有我哋 Swing and Bang Club 嘅 Chris， 係你好，負責呢個面試嘅。通常我就喺街接咗佢啦，跟住去到個地點啦，就坐低啦，坐喺電腦面前就將之前Jessica 你交咗啲 form 嚟到同埋相片啦，咁我同你再核對一次，睇下冇錯漏。即係 HR 咁樣啦，係啦，睇下冇咩補充翻啦，可能你有答漏咗啲嘢嘅。咁我見到就你冇任何犯罪記錄嗬？冇。OK， 亦都冇做過任何犯罪嘢，係冇俾人拉到嗬？冇。有冇掉煙頭啊？掉過。咁呢啲唔緊要嘅，係 OK。咁我唔解釋點解啦。另外你好似有啲子宮嘅問題，係咪而家個情況係點樣？係咪已經好翻晒啦？好翻晒啦，冇問題。好翻晒啦 ，OK。咁醫生都話可以進行一啲性行為係咪？可以 OK。我亦只都問你問題就話抗拒嘅性行為方式，你只係留咗一句唔留低任何痕跡。咁譬如話肛交啊、口爆啊嗰啲，你會唔會接受到啊？肛交 OK 嘅，都 OK。因為我要問，不過唔使驚。現場嘅男士係規定一定要問呢啲咁非正即係非平常行為嘅動作嘅。如果佢冇問過你而進入你一啲你唔想嘅部位嘅話咧，佢係犯嚴重規例。我係可以 say no 嘅。冇錯，絕對可以 say no。我見你寫食唔食煙嗰度，你係食煙㗎嗬？我食煙㗎。食煙嘅，咁唔緊要。你知道我哋會係唔可以食煙啦。咁亦都遵守翻喺嚟活動出現之前12小時唔好食，保證你個身體啊唔好有任何煙味啦，好嘛 ？OK。另外就你好似可以同到女性接觸過嗬，個程度去到邊度啊？同女性接觸錫啊、撫摸啊，可以錫可以摸。口交咧？我未試過。未試過。可能得，可能唔得，係咪？我覺得我接受到人哋幫我咯。就你未必接受到你幫人哋。係啦。OK， 得，唔緊要。現場嘅時候你自己可以決定你點做，好冇？敏感區就係你所講嘅耳背胸啊、大腿內側啊、妹妹啊、背脊啦，嗬。仲有冇啊？有冇補充？乳頭。仔細啲，乳頭呢度細胸嘅。OK。好，咁我抹翻低先嚇。咁呢個其實因為我有陣時會喺活動度，啲男士問我嘅時候，我會暗示翻俾佢哋知道你中意啲乜嘢，唔中意啲乜嘢，咁方便佢哋係同你行事嘅時候會順暢少少啦。黑人你真係唔中意係嘛？完全唔得。淺色嗰啲咧，因為真係有黑人我哋。喂，等先，黑人都有好多種喎。係啊，有啲好靚噶嘛。都溝過嚟嗰啲黑人都咁都 OK， 即係唔好黑到發亮咁樣嗰啲就得嘅。唔好西飛嗰啲咁樣。係啦。咁嗰啲我哋都冇，暫時都。OK。你嘅喜好係制服啦、cosplay 啦、role play 啦，係咪？有冇其他補充？有少少 M 底。有少少 M 底，咁得啦。我哋都好多 S 底嘅男仔，可以 balance 下。係啦，balance 下啦。咁啊，滿足你要求。好，跟住啦。考題我見你都啱晒嘅。咁其實考題原因就係話我哋希望啲人嚟之前真係睇過會規啦。唔好
貿然啦。有啲真係今日收到一份係男仔嘅，我哋有20題，如果錯4題嘅話咧就唔合格噶啦，要3個月後再考啦。你問我哋1-2題得唔得？我試過有個女仔係好聰明，佢係20題，佢完全冇睇過會規，中咗19題，係得一題係關於啲時間性，譬如話幾耐唔好食煙啊嗰啲，佢答唔到啦。嗰啲好難答嘅，答唔到啦，係咪？我都唔會估到係12個鐘。我以為6個鐘嘅其實。以前係6個鐘㗎，但係真係唔得。我試過有個情況就係咧，嗱，可能呢個12個鐘都唔得㗎啦，就係個女士幫個男士口交緊嘅時候，突然間個男士企喺度啦，女士跪喺度咁啦，跟住掹翻出嚟望住個男士，你食好多煙㗎你。直頭個體液嘅分泌都有煙味㗎。咁但係而家又唔同喎，而家有嗰啲電子煙啊、vape 啊嗰啲。因為我唔認識，我唔食煙嘅，所以我唔知道佢究竟會唔會有氣味，會有啲咩情況。咁冇中間㗎嘛，0同1咯。咁你咪係跟住做咯。咁我交往過嘅人都冇乜大煙鏟喎，真係。咁屌，因為你自己都食啊嘛。你可能你都中和咗啦，你自己咯。你食唔到啫。可能我口入邊都有。咁啊係咯，你個口已經有煙味啊！你吞嗰啲精，你點會 feel 到嗰啲煙味啊？你可唔可以考下我哋啊？活動中嘅談話內容禁止涉及私人事項，當中包括啲咩呢？1. 上班居住嘅地區同埋暗示明示工作嘅資料，即係做邊行之類啦。2. 談及個人嗜好，但係冇透露喺邊度玩呢啲活動嘅。第3. 經常光顧或出沒某間店鋪、餐廳等。第4. 個人網絡社交網站等嘅資料。第5. 聯絡電話，邊樣得啊？係啦，啱啦，係得2係可以啫。即係講嗜好。係啊，但係你唔好話邊度玩。即係譬如我中意做 gym，話俾你聽，我係 physical 啊，咩 pure 啊嗰啲咁。係啦，即係唔可以俾個 location。係啦，不過如果你嗰個嗜好咧係好特別嘅，全港可能得1-2個地方玩嘅話咧，算啦，唔好講啦。哦，減低個。有咩嗜好係真係得？同埋呢啲只係喺活動可以講嘅啫。喺壇度唔可以講，因為壇度太多人見到啦嘛。好多唔知咩人噶嘛。咁你但係都好，咁啊講嘢都好小心喎。現場鬆啲嘅，現場可以譬如講飲食啊、電影啊，講好多嘢嘅，彈都可以，不過就唔會可以話俾人聽我有紋身啊，點喺現場你冇辦法避免就會見到紋身噶嘛，或者係幾高幾重，大概幾多歲就見到噶嘛，但喺彈度就唔可以講呢啲嘢，盡量減少你個人特徵喺個彈度暴露咯。通常我俾個指引佢哋嘅，如果你哋喺彈度傾偈咧，當正喺彈上面有一個你嘅至親喺度，都認你唔到咧，就 OK 啦。OK，好小心。咁仲有咩問題啊？仲有一條好啊，嚟啊！你問佢，唔係，I mean，仲有咩要？有啊，仲有一個就係第3份卷啦，就係統計問卷。咁呢份咧係主要係確認你自己嘅意願係咪真係能夠承擔風險啊，同埋你係咪單身啊，同埋你平時嗰個性生活嗰個情況係點樣？譬如話你冇伴侶嘅時候，你會點處理咧？咁有啲可能女士話講自慰啦，有啲人可能做運動分散。我俾佢揀嘅，咁就反而就話自慰嗰部分咧。如果嗰個係女士嘅話，我就會問佢用手我哋用工具啦。咁熟悉我嘅人都知，或者聽過我節目都要知嘅就係，我係好反對女士係由零起步到完事咧，都係用震嘅玩具嘅。因為你係會將你同一般普通人咧係拉得越嚟越遠啊個距離，因為人係做唔到嗰個震頻啊嘛。咁你亦都係咪由起步到完結都係用佢嘅話咧，係好快嘅啫。你根本就感受唔到自己個高潮係點樣醞釀出嚟。但係如果用手嘅話，女士啊、男士唔好講住，用女士嘅話咧，你可以點樣去呼吸啊？點樣去醞釀嗰個，同埋你邊個位置係會敏感啲啊？點樣刺激咁嘅力度同埋深淺，你會自己會知道。咁係幫到你之餘，亦都幫到你嘅對手，去令到你自己滿足。但係你用震彈就冇呢樣嘢，同埋你個人都冇得，即係唔可以好似個震彈咁震得咁勁噶嘛。係啊，係咯，好難做到噶。咪係咯。咁但係我想問呢啲統計嘅，喂，等先，你唔好問，我哋做埋個。好啦，咁我哋卷仲有一樣嘢就係我要讀一次，就係話一啲關於免責條款啦。請了解，我哋嘅參加者同參加者之間不分男女，都係喺度玩，喺嗰度就完結，唔可以私下聯絡，唔能夠詢問同埋透露私人資料，只可以喺會談同埋活動內交流嘅性樂趣，唔涉及私生活。喺街上或網上碰見都唔會相認，以保障大家嘅日常生活不受任何影響。你可以將會長 Chris 即係我啦當成朋友，但唔能夠以交友或者揾性伴侶 SPSL 或者男女朋友為目的加入本會。你願意承諾遵守嗎？咁答純承願意咯，係咁就願意咯。然之後呢部分完咗，我就會叫佢沖一個人生最乾淨嘅涼啦，就會同佢 body check 嚟用。哦，呢個係有 party 嘅時候發生嘅。唔係，有 party 嘅時候都一定要全部都要 body check 噶啦，現場要 check 一次嘅。但係你淨係 interview 都要 check， interview 要 check，因為
為佢第一次嘅 body check 咧係蒙眼嘅，我哋有個新人嚟嘅。但係你呢個係講唔係 sorry， 我要搞清楚先。呢個你係講緊去到 party 嘅時候第一次先要 interview， 仲係 interview。哦，都要蒙眼。唔使。就喺佢屋企嗰度，即係淨係 interview 咧都要。因為我都想佢知道我哋現場係點樣驗身嘅。因為佢到臨場驗身嘅時候，未必係我做噶啦，可能係我啲助手啊、女仔啊，主要係女仔啦。佢做嘅時候，佢蒙住眼，真係唔知發生咩事嘛。下邊之後整車咁，我都唔知做乜嘢，咁佢驚啊嘛。咁我俾佢開眼一次，同埋我話俾佢聽，可能好多時而家好啲啦。女士係洗得唔乾淨嘅，男士反而即係你翻開包皮翻到嘅話就洗得乾淨容易啲。但係女士喺大陰唇同小陰唇之間嗰個接位咧、風琴位咧，係好多時係積咗好多嘢度嘅。咁你覺得 Jessica 咁樣嘅表現通常過唔過定係？我亦冇問題嘅，反而就我唔知道臨場真正嗰個 Jessica 係咪個溝通上係會比較順暢啲啊？有啲係比較難搞嘅，就係話佢如果佢個條件唔係太高嘅，但係佢要求好高。你哋有冇吳彥祖嗰啲款㗎？我要嗰啲先有興趣嘅喎。咁呢個唔係就喺個會度有問題，個人生都有問題。係啦，可以咁樣要求㗎？好少啦而家，以前我真係試過，我望一望佢，跟住我都唔知可以點答佢。我盡量啦。咁但後尾都係不了了之，我就會放慢個腳步，我就唔要佢嚟㗎啦。咁即係如果沖埋涼就OK 嘅，同佢做一個驗身啦，驗完身就 OK 嘅，咁就點樣啊？正式叫佢去驗血啦。哦，係啦，交埋 report， 係啦，交埋 report 一齊正常冇事嘅話，就可以等待活動嘅出現啦。OK， 好嘢。OK， 好啊。咁我哋其實而家啱啱去做一個 mock 嘅面試啫。咁其實我哋今日嘅題目就係 Swing and Bang Club 啦。咁一個 safe sex party 啦。咁我哋嘅嘉賓係 Chris。Hello， 多謝，你好。